Hello，大家早晨啊，祝520快樂！好多謝咧，今日咧 EAP 團隊咧邀請我 share 咧我今年啦係成為咗一個小小嘅銀章嘅一個旅程嘅。咁喺呢一個旅程入邊咧，我都真係好感受到點樣去好似困咗喺一把鎖裏邊，但係咧突然間咧解鎖到喎，係啦。咁係點樣去解鎖咧？就有一個321嘅經歷。咁咧，今日都同大家少少嘅分享，我咧係點樣去解鎖呢一個 Q 嘅潛力嘅。當中咧，當然都係應用咗好多喺唔同嘅課堂裏邊啦，係啦，唔同嘅各位領袖嘅分享裏邊咧嘅一啲嘅 sharing 嘅。咁首先咧，我都介紹一下我自己先。我叫 Angel，係一個培訓嘅導師，係啦。咁亦都係一個 K 加嘅主持人，有3個嘅小朋友。喺呢個平台入邊咧，我係一位 Be Well 嘅營養顧問，亦都係 Body Fit 嘅體重管理教練，係啦。而呢個咧，亦都係我嘅 passion 嚟嘅。我唔知道咧，大家咧有冇一種感覺啊？就係成日聽到各位領袖喺度講 Q，係啦，Q 係我哋嘅第一個嘅目標，但係咧，真係好似好多嘢咧嚟到去鎖住咗。我唔知道咧，你曾經啦，或者依家咧被鎖住咧，係一啲乜嘢嘅限制因素？而我自己咧就有3大嘅挑戰。首先咧，時間嘅挑戰啊，係啊，頭先咧都講我係有一份正職啦，亦都有一個家庭，有3個小朋友要照顧，所以咧時間方面咧，我真係覺得好大嘅挑戰，有陣時都會諗點樣去 balance 咧，係啦。第二咧就係個目標咧好大啊，有陣時咧好模糊，好似咧好大嘅挑戰，好難去 catch 嗰個嘅目標。而對於我嚟講咧，第三個嘅挑戰咧，就係有陣時咧，覺得咧好似咧單打獨鬥，單打獨鬥咧唔係因為嗯我嘅 upline 啦，我嘅上線啦，你哋即係各位團隊我嘅 buddies 啦，唔支援啊，而係好多時候咧，我好似唔係好想煩到人咁樣，所以咧會選擇去獨自面對當中嘅一啲嘅挑戰，係啦。咁但係咧喺今次Achieve 銀章嘅旅程入邊咧，我知道咧呢三個挑戰咧，我都要一一嚟到去拆解，先至咧可以咧 reach 到咧我想做嗰一個嘅目標喎，係啊，咁咧同大家分享我咧喺呢一個旅程入邊咧，點樣去係啦解鎖 Q 嘅一個321。咁咧，啲321入邊咧有3個嘅行動啦，2個嘅心法，而咧最重要咧就係有我哋即係一個大嘅團隊一齊咧嚟到去拆解呢一條 Q 嘅鎖匙。咁咧，同大家分享一下咧，我第一個解鎖嘅行動係啦，係做啲咩咧？我咧就即係過往咧對住大家好熟悉嘅呢一個嘅 ACT 嘅時間表咧，會有陣時望嘅，係啦，有陣時會知道，咦係喎，聽日有活動咯喎，係啦，過2日有活動咯喎。但係你話我會唔會好緊張，當咗呢一個嘅時間表都係我嘅時間表，好捉實每一日嚟到去 plan 我嘅日程咧？之前係真係未完全掌握到㗎，係啦。咁直至到即係呢幾個月啦，都真係好想 Q 嘅時候咧，我對住自己個 schedule 咧，我係將 ACT 個 schedule 咧擺咗喺我自己個 schedule 嘅側邊嘅，係啦，有個 soft 嘅圖畫啦，soft copy 嘅圖畫啦，係正正擺咗喺我自己嘅 schedule 嘅側邊，係啦。然之後咧，我要 maximize 咧使用呢一個嘅系統啊，係啦，呢個好重要嘅工具，我係鎖定每一個嘅推廣日，每一個嘅培訓日，係啦，就係喺
喺我去做每一個嘅13日嘅時候咧，我都係會好清晰咁樣知道我每一個無論係午間啦或者晚間嘅 schedule 有邊一個係適合去邀約咧，邀約我嘅 prospect，邀約我嘅一啲嘅partners，我嘅下線約會我嘅上線嚟到去做跟進，我係好熟悉，係啦，我係善用呢一個系統咧嚟到去幫助我咧去安排我嘅時間啦。咁咧原來當我 leverage 我嘅時間嘅時候咧，我真係睇到咧，我係係好好咁樣去推動咗我成個 team 啦，係啦，點樣去善用每一個嘅 event 嚟到去用當中嘅 resources 係啦，咁呢一個係我第一個啦，第一個嘅 action 係啊，就係真係好好咁樣善用我哋 ACT 嘅時間表，而咧當中每一個嘅活動咧，都係即係 attend 到嘅 attend，邀請到嘅邀請，你都一齊去。跟住咧就係第二個咧嘅解鎖行動啊，係啦，咁我第二個嘅解鎖行動又係啲咩咧？就係一個叫做目標鎖，係啦。咁咧過往咧對於我嚟講咧，個目標咧其實係好大啊21%呢一個目標咧係好大。咁雖然16萬你話啊，即係可能對於一啲領袖嚟講唔係好多，但係咧對於未 Q 到嘅即係 partners 嚟講咧，可能就會覺得啊，即係點樣 achieve 嘅咧？係啦，咁好感恩咧，有一次機會咧同租姐咧去傾偈，係啦，佢好好啊，專登行過嚟啦，跟住同埋我啦，係啦，同埋我嘅downline 啦，係啦，同埋咧阿 Esther 啦，我哋四個人咧一齊咧傾偈。咁傾偈嘅時候咧，阿租姐咧就分享咗佢真係一個好巧妙嘅地方，係啦。咁咧可能我都聽過，但係嗰一下我真係好想去 Q 嘅時候咧，呢一個嘅小嘅 tips 咧，對於我嚟講咧，係幫助我咧好多，係啊，咁咧佢咧就拆解咧，就將你將21%，你將呢16萬嘅生意咧，拆解成為咧，即係一啲每日嘅小目標，係啦，每日嘅小目標，然之後咧你諗下，每日呢啲嘅小目標係代表要等於有幾多嘅 appointments 咧，等於有幾多嘅 follow up 咧，等於你要協助你幾多嘅伙伴，或者咧幾多嘅 prospect 嘅 customers 咧，係啦。咁當我咧將啲16萬咧去 break down 嘅時候咧，我發現，咦，我當時候咧，我咧就唔係將佢拆解成31日嘅，我咧就將佢咧拆解做24日啦，星期日咧都有得休息啦。咁咧你將16萬咧拆解做24日嘅話咧，其實咧就係等於咧每一日咧係6666蚊嘅生意額，係啦。咁如果個6666蚊嘅生意額咧，你諗下咧，其實係等於你要有幾多嘅 appointments 咧，幾多嘅 follow up 咧，有幾多同你伙伴嘅跟進咧，係啦，嚟到去有呢一個嘅網絡，嚟到去有呢一個嘅生意額咧。我將呢一個方法嚟到去拆解嘅時候咧，我咧覺得咧個人咧係輕鬆咗嘅，因為咧我唔係睇住一個大目標，而係咧每一日咧有一個嘅小嘅目標，一個小嘅階段。咁當我咧去每一日嚟到去睇到啊，我已經係 achieve 到嘅時候咧，我都有個成就感去推動我知道點樣去邁進，係啦。最重要係咧呢一個方式咧嚟到可以幫助我咧去評估我自己依家嘅進度，係啦，再作出調整。譬如我嘅 weekend 啦，可能要再多啲嘅 follow up 嘅 appointment 啦，去即係 expand 我嘅網絡啦，去咧揾我嘅 partners 啦，去 develop 我嘅 partners 啦。咁呢啲目標咧，變成咗一個唔係遙不可及嘅夢想，而係咧可以一步一步一步咁樣咧實現嘅計劃。咁咧好開心咧，就係透過呢一個嘅鎖定目標，係啦，將咧呢一個20%大目標拆解為咧 X 日嘅小目標啦，係啦，你可以諗下你又會想喺幾多日嚟到去 achieve 你呢一個嘅21%，即係如果你係未有機會 Q 嘅時候，可以嚟到去試下呢一個嘅解鎖行動 number two。跟住咧就係去到我第3啦，係啦，第3個行動，第3、2、1，3、2、1
嘅第三個行動咧係啲咩咧？咁咧諗咗一個好似好勁嘅 term 咧，就叫做三角覆盤術喎，係啦。咁你見到咧有一個嘅鐵三角嘅，咁咧我之前有講過咧，過往咧其實我都好怕咧煩到我嘅上線啦，係啦，好怕咧好似煩到我嘅 partners 咁啦。咁但係咧，因為咧我都真係好想 Q 嘛，咁所以咧我咧就真係咧每一日咧都復盤嘅，係啊，好勤力咁樣去復盤。咁咧朝頭早嘅時候咧，我咧就會咧 focus 翻我嘅焦點，諗翻我嗰一日嘅開始，我今日嘅目標係啲咩咧？係啦，我個生意額係啲咩咧？我要做啲乜嘢先至可以嚟到去 achieve 到我呢一個嘅生意額咧？咁然之後咧，過往咧我就好唔會話日日都望實我嘅 MV 盒嘅，係啦，唔會日日都及實嘅。咁但係咧，追目標嘅時候咧，我係真係好勤力咁樣，日日咧夜晚黑咧就會復盤嘅，係啦。呢一個咧係我一個嘅反思嘅過程啦，去幫助我咧回顧翻我嗰一日咧，咦，我 achieve 到啲乜嘢咧？係啦，我有啲乜嘢係做得好，我可以 keep 住嚟到去再 follow up 咧。例如我做嘅 health consultation，或者我講咗嘅一個嘅 OPP，我講咗嘅一個 Apple Plan，係啦，成功咁樣去即係sign up 咗一個嘅 ABO。呢啲咧，我嘅成就啦，我遇到嘅挑戰啦，係啦，咁都提升咗我對自己即係點樣可以嚟到去做得好嘅地方嘅，係啦，咁啊可以咧，嚟到我去逐步逐步、逐點逐點咁樣去提升。咁最後咧，即係除咗日日嚟到去 review 之外咧，咁亦都會有一個一周嘅總結嘅，係啦。每周咧會去 review 下，啊，當中我有啲乜嘢嘅重要嘅事情可以嚟緊計劃下個星期去做嘅咧，評估翻我嗰個進度啦，亦都調整翻咧我當中嗰個嘅策略，係啦。譬如我見到，咦，即係去到真係臨尾嘅時間。都想再嚟到去 recruit 多啲嘅朋友仔嚟到去一齊去參加 body fit 嘅比賽喎，咁樣咁我除咗邀請即係朋友嚟到去 body fit 交流會之外，會唔會自己都會有一啲嘅 Zoom 嘅 sessions 嚟到去有一啲小嘅分享咧，去 invite 我嘅朋友仔係啦，嚟到去 join 咧咁樣，咁呢個咧都係即係去有一個一周總結，去 anticipate 翻下個星期係啦，去第二周嘅時候去點樣做咧？我發現咧，對於我都係一個非常之好喺生意上面擴展嘅一個嘅步伐嚟嘅。咁行動好重要啦，但係點樣去 keep 住我去有啲一個動力去行動咧？因為咧，我發現咧，我當時候咧係即係每一日都起碼有1至3個嘅 appointment 嚟到去做 follow up 嘅。咁嗰個動力其實喺邊度咧？我自己好深嘅感受咧，就係有兩個係啦嘅心法，係啊，咁我同大家分享下呢兩個心法咧，點樣可以去幫助我去解鎖咧，我咧當中嘅呢一個嘅竅，係啊。好，咁咧睇下啊，發現咧其實咧我嗰個嘅 mindset 啊，我嗰個心法咧，係嗰個 mindset 咧好緊要，係咧有一個俾咗個名佢叫做執念之時啊，係啦，點樣執念法咧咁？咁可能每一個人你想 Q 嘅理由都好唔同啦，當然咧有一啲係比較遠啲嘅，或者大啲嘅理由，希望咧屋企人有多啲嘅資源啦，有過得更好啦，係啦。咁對於我嚟講咧，今次achieve Unjoin 嘅話咧，其實我咬實呢個目標咧，係真係對於嚟講，我最想嘅原因咧，係好想咧，係同埋我嘅下線啦，嚟到去一齊咧，去呢一個嘅廣州之旅，去呢一個高 Q 嘅培育，係啦，咁咧就可以同佢一齊咧嚟到去即係呢一個嘅廣州啦，一齊去做呢一個培訓嘅。咁好開心係啦，當我哋兩個都一齊即係有呢一個嘅目標嘅時候咧，我哋即係同一個月咧嚟到去 achieve 到，係啦，咁佢就 achieve 咗銅章啦，而我咧亦都係因為即係achieve 咗我一個
過往未有機會 achieve 嘅一個嘅篇咧，咁咧就可以同佢咧今個星期四咧係一齊嚟到去廣州。咁今次咧其實係好開心，因為我哋成個團隊咧係有即係唔單止我自己同埋我嘅下線嘅，係啦，我嘅旁線啦，係啦，我嘅上線 Hester 啦，咁咧即係有幾個 buddies 咧係可以一齊嚟到去到廣州咧，嚟到去一齊學習，一齊咧第一次即係 first taste 咧可以一齊去即係 travel 喺香港以外嘅地方啦。咁雖然係好近嘅地方嘅，咁但係咧可以一齊學習、一齊成長、一齊咧嚟到去見證咧 Amway 嗰個嘅實力咧，其實咧對於我哋嚟講咧都係好重要同埋好開心。同埋咧，我覺得咧，我今次 achieve 銀章咧都好抵嘅，因為咧除咗咧呢一個即係啲直銷領導種子培訓之外咧，咁咧我仲同一時間咧就係即係因為即係最後嗰個月啦，係啦，咁咧就把握機會即係爭取出席，咁啊，都可以咧嚟到去咧，喺呢一個安理植物研發中心咧，呢個上海之旅咧、無錫之旅咧，咁都係可以咧，嚟緊會去嘅，係啦。咁咧對於我嚟講咧，其實因為呢一個真係好大嘅 drive 啊，係啦，都唔知道咧下一次其實會係幾時先至會再有機會去無錫，咁即係知道唔會冇嘅，係啦，但係未必係一定係下年2026年就有嘅事啦，因為都未必係年年搞嘅咁。咁所以咧，即係俾到我一個好大嘅動力，係啦，發現咧，即係有陣時聽徐醫生啦，同埋咧各個領袖咧成日會講，哇，要咬緊目標啊，係啦，當你咬緊目標，當你有一個 why 嘅時候咧，當你有嗰個嘅慾望嘅時候咧，你真係我係連眯埋眼啦，係啦，朝頭早去跑步啦，都想像到自己係去到嗰個地方係啦，聞嘅空氣係點嘅咧，睇嘅即係環境係如何嘅咧，同埋嗰班嘅 buddies 一齊嘅學習係點嘅咧，真係有啲個好大嘅慾望嘅時候咧，推動我去咬實呢個目標，係啦，亦都提升咗我喺即係我嘅腦入邊嗰個嘅決策能力啦，嗰個嘅動力啦，俾咗好多咧 Q10我嘅，係啦，咁咧就令到我咧都係可以有一個每一日咧都有個 drive 咧嚟到去 achieve 咧呢一個嘅 target。咁然之後咧，亦都係對於我嚟講，第二個心法咧，就係當我有個慾望嘅時候啦，我咧就真係有個能量喎。咁啊，如果上過 NLP 嘅朋友仔咧，可能會聽過呢一個叫做意之所在，能量隨來，係啦，即係可能咧喺其他嘅工作上面咧，你都嘗試去係啦，我都嘗試去俾啲能量自己，鼓勵自己要做，係啦，但係咧嗰個 drive 咧係唔夠。嗰個慾望咧，你好想好想去做一件事，係啦，好想好想去去 achieve 到，係啦，譬如去一個旅行，係啦，去呢一個嘅學習之旅，係啦，嚟到去同埋你嘅 buddies 一齊，同埋我嘅 buddies 一齊嚟到去學習，係啦，亦都當中其實對於我嚟講一個好大嘅 drive 咧，係我自己本身係行body fit 呢一個路線嘅，係啦，咁啊，如果上個星期有聽阿 Kenneth 分享嘅朋友仔咧，都每個喺每個喺 Amway 嘅 partners 係啦，嘅 ABO 係啦，可能你咧都有一個即係保底拔尖嘅一個嘅範疇。咁我自己咧嘅 passion 嘅 area 咧就係 body fit 啦。咁啊，但係咧即係你話哇，真係用好多能量去建立係啦，去培育嗯。我嘅 buddies 其實咧都真係唔容易嘅，係啊。咁我見到咧，我3月份嘅時候咧，我真係差唔多咧，每一日咧都係有一個即係 HC health consultation 係啦，亦都會有一啲好緊密嘅 body fit follow up 啦。咁啊，呢啲係你見到係一啲俾人偷影嘅，我喺度 follow up 嘅相嚟嘅。咁咧，但係咧，我發現咧，哇！當我去好想好想去做一件事嘅時候咧，嗰個能量咧係真係源源不絕咧，咁樣喺裏邊咧嚟到去釋放出嚟啊，係啦，就係因為意之所在，係啦，我個意念都係想喺協助人嗰度，我嘅意念都係好想透過協助人，係啦，去 achieve 到 Q，而呢個 Q 嘅能力咧，亦都係即係 show 到啊，其實我係協助緊人，亦都係助人助己，咁好開心啦，係啦，透過即係當中係啦。
提升咗嘅能量啦，係啦，提升咗兩個心法啦，咁都幫助我釋放咗我個 potential 係啦，去有好多 energy 咁樣去做個分享，亦都咧有一個感染力啊，係啦，即係係俾對方咧都係 feel 到啊，你真係啦，有個信心，有個能力嚟到去協助對方係提升健康㗎喎，係啦，提升大健康啦，亦都會睇到呢一個生意係有得嚟到去發展嘅喎，咁樣。咁嗰個能量啦，嗰個提升啦，係透過嗰個意念咧嚟到去即係相輔相成嘅，係啦。咁啊，呢兩個心法咧，我覺得都係好重要啊，就要慢慢嚟到去係透過即係同大家一齊合作嚟到去感受出嚟，就未必咧話就咁單純係諗就諗到出嚟嘅，係啦。咁啊，呢一個咧都希望咧大家咧可以揾到你嘅能量之時。咁另外啦，頭先我有講過就係話3、2、1，咁咧最尾嗰個一咧係咩嚟咧？咁樣，咁咧一咧我就係好開心，係啦，揾到呢一條叫做萬能嘅鎖匙，係啊，咁啊當我去識得善用、去運用佢嘅時候咧，其實咧呢條鎖匙咧都係會幫助我咧嚟到去咧可以咧誒第一次品嚐呢一個 Q 嘅滋味，係啦，咁當然我會繼續努力嘅。咁啲支萬能鎖匙係點咧？就係即係無論我有行動又好啦，係啦，我嘅意念又好啦，咁都要有一個好嘅團隊，係啦，有一個好嘅系統去協助我，係啦，攞住呢一條金鎖匙先至可以 achieve 到我想嘅 target 咁樣。咁我喺呢一度咧，係真係好衷心係啦，感恩感激 ACT 同埋 EAP 個團隊文化。因為即係呢一度都係少部分嘅相啦，都不能盡錄。咁但係咧，好多謝係啦，好多謝咧裏邊嘅每一位，佢哋嘅無私嘅分享啦，佢哋嘅教育啦，佢哋嘅鼓勵啦，係啦。咁當我善用呢個系統嘅時候咧，真係見到哇，每一樣嘅有人教有人幫，係真係好開心嘅，係啦。咁喺呢度都有一啲嘅 story 嘅。咁啊，首先都分享下啦，係啦，就係咧喺當中咧，即係出高科技嘅誒產品咧，一定係最幫助到嘅。咁我記得咧，喺3月嘅時候，因為都已經係非常之忙碌啦。咁其中一樣咧，我跟進緊個 partner 咧，其實就係要出水機嘅。咁個 partner 咧，其實咧佢就即係好有興趣，不過咧礙於位置嘅問題咧，其實咧就好有 concern 係啦。咁當時候咧好多謝 Hester 啦，咁就帶埋我爸爸啦一齊嚟到去咧我嘅新 partner 嘅屋企當中咧，嚟到去做一啲嘅度位啊，嚟到去咧做翻一啲嘅 check 翻咧，啊，究竟咧，嗰個位置足唔足夠啊？咁樣，咁最後咧，佢個位置咧都足夠，咁啊都好開心，好開心，可以咧嚟到去幫呢一個 partner 咧，安裝一個嘅水機啦，嚟到去即係俾佢有一個安心嘅水嘅用嘅，係啦。咁另外咧，好多謝 Esther 係啊，喺我咧未識咧做呢個水嘅示範嘅時候咧，咁佢都好主動咧，成日抽時間啦去做一個水嘅示範。嚟到去咧，俾到我嘅我嘅新嘅一啲嘅夥伴啦，咁啊可以認識到我嘅水機係，咁呢個咧都係好多謝 Esther 咧嚟到去即係抽時間去嚟到去主動嚟到協助我嘅，係咁另外咧呢一張相啦，見到咧就係阿 Teacher Flora 係啦，咁咧就攬住我，我都好多謝佢啊，係啊，多謝佢同埋徐波波當日咧。去到嗰個月份嘅中途嘅時候咧，其實咧，開始有啲 slow down，嗰陣時咧覺得好大好大唔係壓力嘅，但係咧係嗰種，真係好想成功，好想得到嗰個 Q 啊，係啦，第一次嗰場 Q 嘅時候咧，佢咧去鼓勵我，佢咧去為我祈禱，呢一個咧即係我都係覺得好感動，係啊，其實佢當時唔係講咗好多嘢，但係佢俾咗一個好溫暖嘅擁抱，係啦，佢同徐爸爸俾咗一個鼓勵我，其實已經係非常非常之開心。咁另外咧，好多謝 Esther 團隊嘅旁線啦，係啦，咁啊 Esther 團隊裏邊我嘅旁線啦，咁咧好開心啊，可以咧同佢哋一齊咧有 body fit 呢個 passion，一齊咧嚟到去開 Zoom，一齊咧嚟到去分享，一齊咧嚟到喺我哋嘅小團隊入邊咧嚟到去 guide 我哋嘅 buddies，一齊去 keep fit，一齊咧去華麗轉身更靚。
咁咧，我哋即係幾個教練咧，都係好開心，可以一齊咧做呢一個嘅 body fit 嘅魔術師，係啦，令到咧我哋身邊嘅朋友咧，除咗健康啲之後咧，都靚啲。咁咧當中嘅一個團隊嘅合作咧，係真係好開心嘅，係啦。咁最後當然咧，就要多謝 EAP 啦，多謝咧醫生係啦，徐醫生。同埋咧，多謝整個團隊。咁喺當中咧，其實咧好感恩，係啊，因為咧真係因為呢一個團隊啦，喺當中入邊咧，我係有好多好多好多嘅成長嘅，係啊，係嗰個成長咧，係唔係話一般嘅工作嘅時候可以嚟到，係就係即係誒聽即係大家嘅分享裏邊嗰個軟技巧啊，嗰啲嘅 soft skills 咧，真係喺呢段時間入邊咧，好大好大嘅經歷，係啦。咁喺呢一度咧，都好想多謝咧，呢一段時間曾經鼓勵過我嘅每一位，係啦，曾經協助過我嘅每一位，無論係見到我自鼓勵啦，或者鼓勵咧我身邊嘅 buddies，鼓勵我嘅團隊咧，好多謝，衷心多謝你哋。咁咧呢個時間咧，係好多謝聽我即係今次第一次即係達成銀章解鎖 Q 嘅321嘅分享。咁咧喺呢一度咧，無論你係已經月 Q，咁咧就祝你咧繼續嚟到去成功。如果咧仲未 Q 嘅你咧，我都希望咧你可以早日解鎖成功。我相信咧你係有呢一個能力，只要你相信自己，只要咧你咧願意咧行咧啲個鎖入邊咧，個3嘅行動係啦，呢兩個嘅心法係啦，同埋咧相信我哋呢一個嘅團隊可以一齊合作，攞住呢一條萬能鎖匙咧，相信你一定可以解鎖成功嘅。咁啊，Happy Tuesday，祝大家有一個嘅開心嘅一個星期啦。好，Thank you very much，拜拜。